大家好嗱，咁啊今朝咧就喺網上面見到有一篇文啦，就大約係講關於學車啊、考牌之類嘅內容啦。咁嗰篇文個意思大約啦，好長嘅，係啦幾百字，甚至乎成千字，勁長篇文。咁大約個意思就係話，咁我唔知男定女啊嚇。咁我都考咗2次呢個自動波私家車咯，即係最容易考嗰個啦。咁我都考咗兩次呢個自私一 A 牌喎，但係2次都唔合格喎。嗰個泊位同埋出去兜圈兩個部分2次都肥晒喎，係啦。咁我仲應唔應該繼續考咧？定係止蝕離場咧？係啦，定係我根本我唔識揸車，即係我冇天分啊之類嗰啲，我應唔應該放棄啊？定係頂硬上繼續考第3次咧？係啦。咁我見到呢啲文就我有啲咩睇法咧？即係個意思大約咁，我冇詳細睇啊。跟住我睇到留言咧，就有唔同意見嘅留言。咁有一句就好似又係大約個意思啦，就係話咁你考2次，你連泊位嗰啲你2次都肥埋喎，咁會唔會係你連最基本嘅能力都未到咧？係因為你泊位掉頭嗰啲都係叫做公式化之類嗰啲啊，或者呢一啲你都肥2次都肥喎，咁你真係諗清諗楚喎，咁樣。咁另外有一派人馬就咁你可能你唔使驚啦，我個 friend 都考咗200次先考得掂啦，咁你都係考咗2次啫，咁你繼續整硬上咁樣啦嚇。咁有第三又係嗰啲意思係話，咁你試下轉下個師傅咯，或者你去唔知咩駕駛學院咩換個師傅咁樣，你可能會好啲咧，可能個師傅唔夾咧咁樣。咁你問我咧，我自己個意見，我冇留言啦，其實我就唔會喺網上面留啲咩言。係啦，咁你當我呢度係留言啦，即係我條片叫佢嗰度嘅留言啦。咁你問我俾佢嘅意見就係，喂大佬1A 牌最簡單噶咯，玩具車你有啲人話玩具車啊嘛，係咪？你玩具車嗰個泊位掉頭泊其實好簡單啫，係咪？你扭死軚啊，你摁下即係窒住嚟咁樣都合格噶嘛？我唔知。其實我一直都唔明，其實我一直都唔知其實考牌俾唔俾扭死軚嘅，係啦，呢樣嘢我一直我都係有個問號嘅，亦都好似冇一個好統一嘅答案啦，或者可能會唔會係咩咧？會唔會係你唔好係嚴重嗰啲扭死？咩叫嚴重扭死軚？就係話即係話你架車完全停定晒，跟住你攞盡嘅。咁呢啲我個人認為未叫嚴重啲嘅扭死軚咯，咁有啲我形容叫偷雞攞死軚。咩叫偷雞攞死軚咧？就我講，如果你話嗰種咩叫偷雞攞死軚咧，如果講我現實啊，我就有偷雞攞死軚。但係呢種偷雞，有啲人可能覺得呢啲唔係叫扭死軚，但係曾經有人同我講過話，我呢啲叫扭死軚啦嚇。咁係咩咧？就係你當我鬆咗手掣，即係例如你當我出站啦，我都好習慣性係咁樣。你當我係油門同埋個軚同一時間咯，即係我起步啦，鬆手掣，一腳地板油，跟住就攞軚啦。咁但係你要知道咧，你唔係一踩落去架車即刻喐噶嘛。咁你踩落去你架車係一個好慢速，但係如果你一下你攞咁多，咪變咗係有少少攞死軚感覺咯。唔知你明唔明啦吓？即係話架車雖然佢有喐，但係佢一個好慢速嘅情況底下，咁咪變咗你同你停定攞係冇乜分別咯。咁我呢種我唔知係咪叫偷雞攞死，我叫做偷雞攞死軚啦。但係我個人認為，你理論上你都可以話叫做扭死軚嗰部分，但係唔係話嗰啲，即係你唔係話停定晒跟住攞3圈嗰啲啊嘛。如果你停定晒攞盡嘅，咁呢就擺到明啦，咁我嗰啲就可能叫爭議性攞死軚啦。係啦，咁如果你話爭議性攞死軚，咁我有嘅，係啦。如果你話嗰種算嘅話，係啦。
但係我真就算我攞，我真係攞好少嘅，未攞1/4到，即係我有時可能我停定攞1/4，一腳地板油咁樣。咁停定攞1/4算唔算攞4太算？咁我係停定攞太啊嘛，但係你話1/4，我又覺得好少嘅，係咯。咁你話會唔會發？其實就我會覺得唔使咁驚嘅。如果你話攞1/4咁樣，1/4你俾盡晒啲油，應該冇乜事嘅。我一直都係咁樣。係啦，咁啊講開咗啦，咁我就會見，即係我覺得喂。你咁易考，咁你泊位嗰啲你2次都肥喎，咁你出街都係點講咧？即係我就好覺得係嗰個，即係可能基本能力都未夠咯。即係你嗰啲可能油門迫力都唔係話，即係可能嗰啲基本判斷嗰啲都有問題嘅。咁我建議佢都唔好考咯，因為你可能你最近大家唔係睇新聞啦，睇東張西望，你都知咩料噶啦。係咪依家出邊嗰個馬路嗰個生態可能唔係話好，唔係話太過健康嘅時候，其實搭車算啦。我勸嗰個人嚟，其實我一直都覺得揸車冇乜大不了嘅嘛。我都唔諗住買車嘅。我個人認為咧，香港其實我個人認為冇乜需要買車，我自己覺得咋。係啦，即係咁，當然啦，我係一個平民角度啦，唔係有錢佬角度啦。因為點解其實你住到好山卡拉嘅心，你又唔係話嗰啲外國完全冇，完全嗰啲好少，即係嗰啲密度好低嗰啲，你嗰啲就話要揸車嘅，即係咯，你嗰啲就話咩地大人少嗰啲就話要揸車啫。咁你香港其實好方便啦，你唔使話，即係你住得比較市區啲，其實你都唔使話特登去揸啲咩車，即係等同於我以前我中學生嗰時有個同學，佢住青衣嗰啲村屋嘅，係啦，咁咧佢話有一次咧，佢老豆話咧，我喺超級市場買嘢，揸架車過去，我心諗下，你行過去你屋，即係佢屋企啊，我心你屋企行過去超級市場，你都係行都係行5分鐘嘅喎，你行5分鐘你咁你揸架車過去，咁當然啦，佢可以話咁我順便當埋貨車咁得，你話當埋貨車咁樣，我覺得誇張啲咯。如果你話你買好多嘢咩你私家車當埋貨車咁樣送咁樣買嘢，係咯，即係你話如果你住得夠市區，其實你都唔使話特登去揸啲咩車啦。咁你話要翻工嘅，其實香港啲交通都方便咯。你搭地鐵，即係咁當然啦。睇下你咪住到好偏啦。你話唔係我住大美督㗎，我住沙頭角嘅，咁我冇乜嘢好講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你住市區啲嗰啲，其實都交通都方便㗎，係咯。咁所以我覺得揸車嘅價值唔高咯。如果係咁，不如搭的士，係啦。咁我唔中意搭的士，咁你再叫車咯，係咪？你再叫車咯，或者有好多途徑咯。咁我就係覺得揸車嗰個，即係個比例唔同咯。即係除非你話你玩車嗰啲咯。咁如果你話我玩車嘅，我好中意揸車嘅嗰啲，咁呢啲另計啦。咁如果你我本身我又唔係話好中意車，純粹好似代下步咁樣。我覺得冇乜需要，我個人認為咋。咁有啲人唔係，我中意有時咧，我一家大細咧，我去呢個咩啊？去呢個去嗰個我一齊去燒嘢食咁樣得嘅。你話呢啲，你話揸架車一齊去燒嘢食咁樣，你搭車好麻煩噶嘛？你要攞住啲炭，又攞住啲食材，有啲汽水嗰啲咁啱嘅。你話呢啲，你話買架車咁你。係咯，我自己覺得個價值唔係話好高咯。咁我平民角度咋，咁你好多人你都係住市區噶啦。你就算你住大西北咁，其實你搭車都方便噶，係咪？你揸車又你又諗泊車嗰啲，係咪？嗰啲又麻煩，甚至乎好多人揸車都搭巴士，係咯，好多人揸車都搭車啊。你又咪下下都揸車啊嘛？係咯，咁啊，總結嚟講就。我勸嗰個人就，我建議佢唔好考咯，因為佢考完之後佢都未必揸，
係咪？就算佢夾硬考到，佢出到嚟都係炸彈嚟嘅啫，係咪？咁出到嚟你無啦啦俾人殺上一筆啊，係咯。咁如果佢揸得唔好，其實佢冇乜好處咯。我就係覺得嗰個人嘅話，好啦，係咁多。不過又要講樣嘢，就係揸車係快嘅，係啦，即係快過巴士好多，快過地鐵好多啦吓。咁當然你唔塞車啦，咁但係你揸得車，你可以你自己識得揀路段之類，即係你自己調節啊嘛。但係你對比巴士真係快好多嘅，呢樣嘢係堅嘅，係啦。我都有體驗過啦，我未揸過細車嘅，但係我都試過 C 牌啊嘛，你都感覺到個分別啦。你 C 牌，你 C 牌同埋你做差好遠啦，係咪？你嗰個即係你搭車，你喺度兜嚟兜去，或者我唔中意扣嗰條私人安全帶嘅咁可能有啲人轉咗揸車咯，係咪？可能揸車有一個自己空間嘅感覺咯，係啦。咁所以各有取態咯。但係你問我就。我覺得揸車都冇乜必要咯，重點都係一嚟錢咯，二嚟個風險咯，係錢可能第一咯，第二可能就係個風險咯，即係風險大家都明噶啦吓，有時呢啲就都係冇改變過嘅呢樣嘢，一直都係有呢樣嘢啦。咁但係揸細車樣嘢好就行錯路有得兜路啦吓。但係揸係咯，係咁多。